次去封神封给我已经麦当劳都去 drive 冇得糖食，商場又是死場嚟嘅，原本都死下死下嘅，而家整個咁嘅疫症啊，死曬添。睇下兜入去睇下，第一間又一間。家居用品，賣下啲廚房啊、浴室啊啲用品，賣咗幾多錢？有幾多生意啊？啊，個大招牌都搬走咗，封咗。是那些买衫的小孩衫又开不到啦，这间又是衫，这间开了 Great Hobby， 问你要什么、我拿给你看看啱唔啱，啱唔啱咪俾钱啦，咁样要搵个人喺门口搵住 Curbside。戲院都係平時戲院已經係生意差嘅啦，遇啱呢個疫情，成年都冇戲做過。Cineplex。車仔喺度產雪喎，呢只就係專產啲行人路嘅，幾尺寬。
因為呢個疫情咧，而家數字又反彈翻上嚟啊嘛。咁佢誒欲落重手啊！今次一切食肆啊，你賣建材啊呢啲，佢唔俾你開。喂，頭先咁樣你同佢講，去揾件嘢啱唔啱啊？啱啊，俾錢啦，咁樣嚟賣賣，都冇人行鋪頭啦。所以咧，要夾硬將嗰個人嘅活動啊，夾硬打低曬佢，同啲人更加少接觸。佢就利用呢段時間睇下可唔可以，因為啲人少接觸，然後嗰個病症傳播得慢咗，或者截到佢，用非常手段。因為如果唔係，冇辦法喎。你得閒就嚟一次，得閒嚟一次，不如一次過重手啊！如果咁都唔掂，可能更加重手噶啦，直頭唔俾你出街添。即係而家好似我咁樣，都係我要自己揸下車出嚟笑嚟啦，望下。我咩服務都冇噶啦，除咗頭先嗰間Walmart，我要睇下嘢。咁啲鋪邊有得睇啊？三車房啊，兩車房啊，成100萬一間。有啲樹咧係白色樹幹嘅喎，唔係雪鋪咗嗰啲喎。你留意下，有啲係白色樹幹嘅，有啲係華樹嚟嘅。尺度咁樣扎一扎佢咁咧，就係飾物嚟嘅咯。咁啊，覺得係帶嚟好運嘅喎，已經。Walmart 都有賣啊 ，Home Depot 都有賣啊。通常啊，6蚊一支咁上下。佢有好似啲絲帶咁樣，好似白色絲帶包住嗰個樹幹咁樣，圓圈圓。